唔食得啊！哇，咁食法好工商，good啊！就算工商幾多我都再食，340圍，平均8000蚊圍，這裡受得了嗎？嗱，朝早啱啱打完波，我哋睇睇廣東人嘅婚宴進化到咩程度。陣間翻酒樓試菜，睇下有咩菜式。今年擺酒嘅市場咧有啲回暖啦，陸陸續續都有好多人問我哋今年擺酒有咩好嘅菜式。今日咧就統一試下做最後嘅調整。唉，今日又一場大作戰，試彩拍到工商，食翻粒奶雞草壓驚先。得法。我哋講到啲 old money 嘅婚宴咧，好中意呢張菜單。廣東人嘅婚宴咧，上菜咧就好講究雙數。以前咧就香港6大，咁我哋咧就衍生到8個、10個、12個。8就係奶踩啊嘛，10咧就10全10美，12咧就月幸福啊嘛，都係講意頭嘅。嗱，呢個頭盤咧就係一個拼盤嚟嘅，有凍魚飯啦、團年雞啦、大燒肉啦，又好食又好睇啦。呢個拼盤真係幾靚。我哋上過一次之後咧，有好多客人都好中意。點解我哋有呢個大燒肉咧？因為咧我哋個燒味部咧就夠晒熱櫃喺度。特別咧喺冬天嘅時候，大燒肉如果係入嘴嘅時候有帶少少溫度咧，個感覺真係完全唔一樣。嗱，好似呢個頭盤咁樣咧，我哋廣東人咧叫無雞不成宴。第二個咧就鴻運當頭嘅大豬，仲有象徵富貴年年有餘。呢個名咧叫做三絲魚翅花膠筋。咁你個花膠唔少根咧，我哋用咗大老雞啊，好多排骨啊，撈晒個湯底咧特別香濃啲啊！一定要用鮮嘅雞肉，即係你話煲完湯拆翻絲來嗰啲唔食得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10頭黃膠鮑，268食到10頭鮑魚，嘅性價比好高嘅。嗱，點解我哋呢個做大酒席都一定要位上個鮑魚，咁你先係會令到呢個菜會更加之熱。而且我哋喺樓面嗰度去現場分鮑魚咧，客人會覺得非常之有 face 嘅。呢個就係我哋新出俾麥總試嘅一個牛油果豬手酸。牛油果咧當然係健康啦，而且夠熟嘅牛油果咧，佢係比較軟滑，吸晒豬手嗰啲香味之後咧，我覺得係好食過豬手嘅。寓意就係子孫昌盛、發財就手嘅。得喎，開心意。無論你結婚好、滿月酒又好，一定有個酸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大家食咁多喺度好滯噶嘛。講天丁呢個丁嚟啦，乖孫，哎呀！我想試菜係咪夾埋個酸？係啊，咁培養未來第3代啊嘛。呢個咧就廣東三寶啦，陳皮老薑禾稈草啊。哇，咁食法好工商。好似我哋啲餐飲人咧，成日喺度試菜，習慣晒啲重油重鹽，但係又冇時間做運動，個小心肝咧好容易變咗小肥肝，再加埋成日有啲商務應酬。你睇下我而家冇變好肥，算好唔錯啊！你睇下肥仔。而且好似你啲後生仔咧，宵夜捱夜飲酒一樣少唔到。要保持精力好咧，有呢個溫德利奶雞草膠囊 Plus 版，純度咧依然100%，仲加埋鹽棗黃素同埋膽鹼。鹽棗黃素等於洗潔精，膽鹼就好似有力嘅水龍頭，咁樣咧就可以將你整到乾乾淨淨。一粒咧有160毫克嘅奶雞草提取物，相比我哋以前食嗰啲基礎棒，足足提高咗4倍咁多。賺最多錢都不如一個好身體啊！醒你啊，女婿，拍2粒先，即刻拍2粒。我仲差1粒。嗱，你哋都係啊，一定要好身體啊！啊，買多幾支入公司數啊，一人送1瓶。好，多謝老細。唔怕，仲有奶雞草，就算工商幾多我都再食。我哋廣東擺酒咧，口味上咧都要鹹鮮酸甜辣，顏色就會夠喜慶，好似一個豬手咁，紅紅火火。呢個油鹽蒸東星斑，東星斑咧都分好多種嘅，喺市面上咧有養殖嘅東星，我哋呢啲咧係真真正正嘅野生，啲肉好犀利嘅。你睇下一梳梳嘅，就係咁樣佢先滑。鹽油咧又可以打破一個傳統咧，唔見豉油汁，淨係見到啲東星肉乾乾淨淨，啲魚肉更加雪白啲。good 啊！呢個係波士頓回大龍蝦，偏福建嗰邊嘅口味。呢個豆面龍蝦咧，其實可以揾個煲上嘅，一會好能熱啲，揾個更好嘅氣，更加好嘅氣味上。嗱，今年就雙春兼鉞月啊，努力做翻幾千隻翻嚟，得唔得？得啦。總言之，呢啲肉啊，一定會上，好食啊嘛。我食咁樣肥豬肉都唔緊要，有解藥。今天生意好不好？好。OK，擊掌。Get me fired。